我知道咧呢條樓梯都有段古㗎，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？呢度就係主要我哋翻屋企同埋送貨嘅地方咯。咁原材料啊，或者係出貨，你都要靠呢條路咁樣出入。咁你見到呢條樓梯咧，都有幾百級㗎啦。你再上埋去，再上埋嗰個高位，以前嚟講都幾痛苦㗎。阿 Sam 係陳氏家族嘅拉仔，對上有7個兄姐。爸爸喺50年代逃難嚟到香港，投靠同朋友合作搞沙爹生意嘅細佬。當時3個大男人喺西環嘅士美菲路一個單位開火水爐煮沙爹。後嚟200同佢嘅朋友發覺生意維唔到本，先後打退堂鼓，咁就剩低佢爹哋同埋媽咪繼續支撐啦。咁其實當時係咪8個兄弟姊妹都有份幫手咧？咁同埋係咪每一個人都有唔同嘅負責崗位啊？以嗰陣時嚟講咧，嗰條主要嘅做嘢嘅人就係我老豆啦、我阿媽啦、我阿嫲啦同埋我大哥咯。咁啊，其餘嗰啲兄弟啊就出咗去揾食咯。咁嗰陣時我哋仲係讀緊書，對上阿哥仲讀緊書，咁咪留低喺度咪幫手屋企咯。我知道你哋每一個兄弟咧都有唔同嘅性格啦，幾個兄弟咧係冇幫到屋企手而出咗去揾工。咁你覺得有咩感受咧？即係你覺得會唔會啊咁樣唔係好團結啊？定係唔係每人發展自己嘅空間咧係好重要嘅咁？咁如果喺嗰陣時嚟講，我哋就冇得選擇啦。嗰陣時都係主要揾食為主啦。咁要佢哋要出去揾食嘅，梗係佢有嘅原因啦。咁同時嗰時我係細個，咁我覺得就冇乜所謂嘅。咁我哋嗰時就簡單啊嘛，老豆叫到做咪做咯。咁但係到最後你都決定咗係接手咗爹哋呢個生意喎。咁究竟係啲乜嘢令到你有咁嘅決定咧？咁始終係呢一檔生意都係我老豆、我阿嫲嗰時係做落嚟噶嘛。咁加上自己嘅性格，我覺得應該要幫屋企延續落去咯。係啊，即係你覺得爹哋嘅心血就唔好白費咗佢。應該嘅，因為呢啲始終係屋企嘅事業，咁啊有機會幫佢發揚光大嘅，梗係盡自己嘅能力去做咯。隨住嫲嫲同埋爸爸先後離世，公司就由阿 Sam 同埋佢嘅大哥、二家姐、三哥同埋五哥接手，而陳媽媽每個禮拜都會嚟探班一次。咁啊，嫲嫲而家負責監工啦，你覺得佢哋做成點啊？而家好係嘛？而家個個攞肉電肉機，嗰陣時用手啊就慘啦。咁樣我哋以前做醬料咧，需要嗰啲材料咧，好似蒜頭啊、乾葱啊、花生啦、香料咧，樣樣嘢都要特別處理嘅。好似蒜頭、乾葱，我哋要用手切嘅，切完之後又要曬，曬完之後又要洗。咁呢啲過程咧，就以前冇機器幫手，就要即係好靠我阿嫲啊、我老豆嗰陣時，好即係逐粒逐粒去處理咯。為咗屋企，輩份最低嘅 Sam 喺公司就肩負起最高領導人嘅角色，帶領其他兄弟姊妹進行改革。就好似當年為廠房添置機械，就係佢同陳爸爸提出㗎啦。我想問下呢部機器係咪就係你哋廠房第一部買嘅機器咧？係啊，因為最嘥體力就係呢個位啦。因為你以前你要兩個人做嘢㗎嘛，一個推，一個好似我咁樣搞。咁推嗰個好辛苦啊！你見佢幾件？推即係咁樣。係咁鏟啊！我哋叫鏟啊！真係又要開着火，又唔俾佢黐底，咁咪好用力咯。哦。你見到而家幾件啊？推唔喐㗎！如果唔夠力。係咁，但係當時買呢部機器嘅時候係咪好貴咧？嗰時都幾萬蚊㗎，因為嗰時我哋係未試過用機器，咁咪要考慮好耐咯。咁咪用咗成2-3年時間先至決定去買咯。用2-3年時間嚟到決定買第一部機器。係啊，因為以前啊又唔想嘥錢啊嘛，咁要諗得好清楚啊，咁又唔想嘥老豆啲錢，咪所以就考慮咁耐咯。革命成功之後，陳氏嘅廠房喺短短10年間已經添置咗4部機器，當中由3萬元嘅焗花生機到20幾萬嘅包裝機都有，而生產量亦都由每日100斤跳到每日1000斤，比起人手製作嘅時期躍升得多。雖然而家廠房有幾千尺，但係其實喺入面做嘢都要承受一定嘅油煙味。可想而知，以前阿 Sam 一家11口困喺屋企度煮沙爹，嗰種情況有幾咁辛苦。
因為嗰時我係小學，咁見到我爸爸有即係身體就唔舒服，咁就問翻我媽就話佢都係做得太辛苦啦，咁變咗有啲身體上嘅疲勞。咁到我接收嗰時，我回想翻呢啲問題嘅時候，我第日係咪都會行呢條路咧？咁就嗰時就都覺得好似都好幾悲哀㗎啦，都覺得咁。諗下就唔可以咁樣，就要積極啲，咁啊所以就話出去見下世面，睇下人哋嘅包裝技術啦、生產技術啦，咁睇下可唔可以改善到我哋嘅工藝咯，咁啊幫補下自己將來嘅發展咯。雖然廠房嘅生產幾乎全面機械化，但阿 Sam 話為咗滿足個別客戶嘅要求，目前有啲工序仍然係由人手參與，好似製作 XO 醬就係其中一個例子啦。唔單止要用人手切除金華火腿嘅根，仲要將蒜頭同埋辣椒切粒。阿 Sam 話咁樣嘅口感會好啲，唔似擺落攪拌機咁變成一劈醬。其實頭先一路去參與整成個沙爹醬啊、XO 醬嘅過程咧，我覺得哇都幾辛苦啊！即係譬如去攪嗰啲沙爹醬嘅時候咧，即係嗰個手瓜係真係要起剪先可以。另外去切嗰啲嘅蒜頭啊嘅時候，就咁切一兩粒梗係 OK 啦。但係我真係幻想到，如果你一日8個鐘頭都喺度狂切嘅話咧，其實都可以幾悶，同埋咧對一個小朋友嚟講咧係幾沒趣嘅。咁但係我覺得呢一份情係好珍貴㗎，因為佢哋覺得維係一家人嘅團結咧係好重要嘅，而且就算辛苦啲都好啦，大家可以繼續維持到屋企爹哋嘅心願，可以繼續呢一個生意，唔係淨係生意咁簡單，仲係養活咗咁多個家庭。咁如果可以每一個人都咁珍惜到呢份情嘅話，你話幾好呢？喺未接手屋企生意之前，陳氏5兄弟姊妹都曾經喺外面打工，而家叫做坐埋同一條船。不過 Sam 話大家都遺傳咗爸爸沉默寡言嘅性格，平時好少坐埋傾偈，即使遇到問題，亦都好少驚動到媽咪。喺外人眼中，佢哋唔算熱情嘅一家，但係喺咁多年嚟，佢哋仍然堅持沿用爸爸做醬嘅材料同埋方法，就知道佢哋好長情。或者呢一個亦係佢哋懷念爸爸嘅最好方法。一個禮拜嚟2次，嚟佢嗰啲仔女做嘢啦，做得硬唔硬啦？佢話肯做我好啲啊，老豆叫佢別生機做啦，好過出邊打工啦。如果喺我爸爸學到嘅嘢咧，就佢又係做乜嘢都好認真。你話有冇秘方咧？其實我哋覺得冇秘方，反而咧我會覺得我哋由細到大幫佢手做所有嘅工作，所有嘅工藝，切蒜啊、洗蒜啊、炸蒜呢啲動作係一個基礎嘅動作嚟嘅。我而家我接緊做手頭上嘅嘢，我都係靠翻以前我老豆教我嗰啲好基礎嘅手藝，先至可以繼續到做而家我哋而家公司出嘅嘢咯。為咗延續爸爸創造嘅神話，陳氏幾兄弟姊妹平日都好少放假，就算係家庭日，亦都會帶埋仔女嚟到廠房幫手。身為陳家為一個男孫啦，咁我都覺得幾大壓力嘅，因為喺中國傳統裏邊嚟講，多數都由男孫嚟繼承翻個事業啦。咁我雖然有好大嘅壓力，但我都認為一代傳一代呢方面其實係值得保留嘅。即係我鼓勵佢咯，會，因為你始終你出去打工，你都要有個態度，或者係你都要闖一番事業嘅時候，點解唔係一個有基礎嘅一盤生意俾你去運作，會簡單啲咯？雖然話你話一代傳一代呢一個問題嘅，即係唔係話咁簡單，但係始終都係好過去由零開始咯，因為起碼我哋都仲可以輔助下去啊嘛。跟住嚟講嘅係東張西望。